友仔，你哋好啊！今日我同大家一齊食下花生先。講開花生，最近阿門頻道不斷出片大爆何太最新情況。啱啱今晚講緊何太出院新聞，真係花生滿地，個個都喺度討論緊。咁究竟段片有幾真，有幾多係吹水成分？我就同大家逐格分析下啦。咁我相信大家都有睇下阿門嘅頻道啊。今晚佢嘅直播咗1個鐘頭，我差唔多都睇晒啦。咁佢直播咗1個鐘啦，但係有關何太消息呢，可能只係1分鐘就可以講完噶啦。自己其他時間呢，佢都係用嚟還擊最近有攻擊佢嘅網台，包括係有花生速遞、Jordan 哥哥、藍雨花生同埋二手飯台。睇到阿門嘅直播嘅表現都非常之精靈得戚，可以話係有風使盡利。佢趁而家人氣高咁嘅時候，去任意表達自己對其他網台嘅睇法。咁當中我恩怨情仇，我就唔喺度多講啦。我哋都係將重點擺翻去何太啊，究竟係咪真係出咗院嘅事件身上先啊？首先我哋要問啊，個消息係點樣傳出嚟㗎？阿門頻道話何太已經秘密出院，但係大家有冇發現呢個消息好似得佢一個頻道有？其他主流傳媒啊、醫院官方有冇出過任何聲明或者拍到實質畫面呢？呢個係第一個要諗嘅位。同埋大家知道啦，大網紅部手機係已經俾醫院收埋噶啦。究竟係門啊，係做咩渠道得知何太出院嘅呢？其實阿門呢係有喺直播中解釋過嘅，佢話而家的士平台啊，何太嘅接觸係非常緊密。佢仲話何太呢已經喺中午時間俾人接走咗噶啦，仲暗示接佢嘅人係蘋果哥添。講到呢度，應該會有觀眾有疑問啊。如果一個咁大嘅公眾人物出院，點解會冇其他傳媒影到？係阿門頻道真係咁神通廣大，獨家攞到料，定係個故事根本就係創作出嚟，等大家可以繼續刷流量呢？我哋分析完內容呢，不如再諗深一層。阿門頻道出呢段片為啲咩呢？係咪佢純粹創作呢？會唔會係由頭到尾都係一個為咗追流量而創作嘅故事？大家睇得開心，佢又賺到點擊率，雙贏啊！呢個年頭網上嘅嘢唔通真係信一成都 S？ 不過再去諗下，我哋一直以嚟熟悉何太嘅性格，這河馬都算係一個識得變通嘅人。例如佢攞唔到450萬，就走去報通張西望之後，人氣急升之後，佢竟然突然變陣走 Q 咗去做網紅賺錢，話要養翻阿伯終老，仔女唔養你，我養你。相信大家對於呢段說話都刻骨銘心。諗起真係連隔夜飯都嘔埋出嚟，但由呢件事睇到河馬係一個會變通嘅人。阿門話得到可靠消息，河馬係極力想要出院，因為裏邊嘅膳食非常之差。做咗大網紅呢1年幾嘅日子裏，日日大魚大肉，食完飯就叫老嘢按摩個肚，過住啲太后嘅生活。咁識享受嘅人又點會係黐線呢？其實大家都知河馬都只係貪錢啊，人比較蠢，冇自知之明，成日話自己靚過80人，人品比較乞人憎啲，日日妄想自己係皇后，唔要過住平民要打工生活之外，都冇乜嘢啦，點會係黐線啫？所以我可以推敲到河馬一見到醫院入邊嘅生活情況咁差之後，佢一定會服從醫院裏面嘅醫生。佢明知道啊頂撞就唔會有好下場噶啦，所以佢就會扮到乖乖地等自己可以盡快出院。
咁如果真係咁嘅話呢，我哋希望阿何太住院至少至到11月13號或者更耐先出嚟嘅願望，可能已經落空啦。不過我覺得呢段時間俾佢錯一錯佢嘅氣焰都好嘅，睇下呢隻河馬以後仲敢唔敢咁目中無人啦。不過臨尾戴翻個頭盔先，以上即係我自己嘅推測啫，大家唔好盡信啦。當然啦，如果最後發現我今日嘅分析全部估癌呢，點樣何太真係出咗院嘅話，咁我哋都唔使替佢高興住。嚟緊今個月13號睇下點樣同法官講先啦。我哋就一齊抱住食花生嘅心情，繼續觀察事態發展啦。好啦，今日嘅花生分析就到此為止。你哋又點睇阿門頻道單新聞呢？覺得有幾成真？快啲留個言話我知。如果中意呢種分析片，記得幫我冚個 like 同埋 share 開去你個 group 度啦，等多啲朋友一齊嚟食花生啦。最後梗係要 subscribe 我雞蛋仔個 channel， 同埋撳埋側邊個鐘仔。我係阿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